呢個學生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佢嗰個 cognitive 認知方面咧係有問題啊嚇，無論係記憶啊，或者係 recall 翻啲資料出嚟啊，或者嗰個 mental sharpness 啊，嗰個思維嗰個清晰度啊，都係好低嘅水平啊！咁佢喺學校咧，其實我已經係教到佢咧係最叻嗰幾個啦嚇，10次咧有6、7次都要提佢 perfect tense 啊，點解你嗰個後面嗰個 PP 嗰個 past participle 通常 ED 尾噶嘛，點解會漏咗噶？嗰啲 day 啊、you 啊、we 啊，後面冇機會用個單數噶嘛，一定係 have 噶啦，錯呢啲。並且佢要諗好耐，即係你一路望住佢 ，you're waiting for a simple answer，a very simple answer， 但係你見到佢咧佢就好似咧喺個迷宮嗰度，喺個 labyrinth 嗰度，左曲13彎咁至去揾到出嚟，或者揾唔到添 ，is lost in it。